歡迎嚟到 Midnight Rhythms 嘅大眾占卜，我係 Serene。今日嘅大眾占卜主題係你心裏面諗住呢個人嘅潛意識，佢覺得你係一個點嘅存在呢？佢又覺得你係一個點嘅人呢？我哋由左至右有3個選項，排組1、排組2、排組3。你可以依照你嘅直覺揀選你最有感覺嘅排組，你可以揀1至2組。而家我哋可以合上眼睛做一個能量對應，請深呼吸，然後諗住呢個人嘅樣或者佢個名，再睜開雙眼。第一眼或者你睇到最有感覺嘅嗰個排組就係你要選嘅選項啦。如果同時有1組以上嘅排組，你同時感覺到有 feeling 嘅話，你可以選擇先後次序去觀看，好可能都係宇宙有信息要俾你噶。如果你未揀好，可以撳暫停鍵再揀。如果你揀好嘅話，我哋就係分組見啦。Hi， 排組1嘅朋友你好啊，你揀到係呢一張 Case Mode。Case Mode 咧就係一個英國傳奇嘅 Supermodel， 佢嗰時嘅興起咧就係喺90年代興起嘅，佢係一個好病弱瘦嘅一個風格，係打破咗以前一直以嚟 fashion 界裏面嘅一啲傳統審美眼光。佢係成為一個全球收入最高嘅 Supermodel， 佢用一種即係好平胸啊、好瘦弱嘅病態頹廢風格，令到成個 fashion 界捲起一個完全反轉咗嘅一個走向。咁所以佢係一個帶領潮流嘅人。佢着上所有嘅衫咧，都係變咗好型，有一個新嘅風格。因為以前嘅 model 咧係中意揀 Coco Chanel 嘅嗰一種好雍容華貴啊，可能女性嘅身材比較圓潤啲啊，但係咧Case Mode 佢嗰個身形咧就係以中性啦，又有雀斑啦，又有一個唔同嘅風格去打破呢個傳統，所以嗰時係好 contrast 㗎。佢係有一種好頹廢嘅 look， 挑戰咗成個主流嘅審美觀。開始大家會想揾啲好有骨感啊，塊面要 lift 地嘅人去做 model 啊，原來係一個另類嘅，即係好突破當時嘅審美眼光嘅。咁而家我哋咧就再睇下，今日到底喺佢潛意識裏面，你係一個點樣嘅存在呢？喺佢潛意識裏面，佢到底覺得你係一個點嘅人呢？我哋今日就抽到3張嘅能量對應牌。咁其實同我頭先解釋 Case Mode 嗰個形象咧都幾吻合嘅，因為佢都係一個帶領潮流嘅人，而喺佢嘅心目中咧，你心目中嘅呢個人，佢覺得咧你都係一個有帶領一啲局勢嘅 leadership， 可能係一啲策略，或者係一啲見解上面，佢覺得你都係一個幾新穎嘅一個人。喺佢心目中，可能喺佢嘅交友圈子咧係冇接觸過同你類似嘅人，而喺佢心裏面咧，其實暗暗地係崇拜你嘅，係覺得你真係一個好特別嘅人，你可以好破格地做自己。我覺得比較，如果星座上面係有水瓶座嘅特質，佢覺得你咧亦都係好有自己嘅內心嘅主見啦，又有好勤力嘅一面啦。你會為咗自己嘅目標去鑽研自己嘅功力，譬如你會去默默咁樣去學習一件事情啦，去將一個原本你唔識但係你想進入嘅領域，你會慢慢好似隻蜜蜂咁去默默耕耘地工作啦，去令到原本冇可能嘅事情變成有可能。佢會覺得咧，你係好有開創性，而且係對自己有要求。你永遠想做到你自己心目中想做嘅事情，亦都可以達到呢一個目標。唔怕別人嘅眼光，
係一個好獨特嘅一個人。我覺得水瓶座嘅能量係幾重嘅，因為唔介意人哋嘅眼光，而且可以好獨立地做好自己嘅事情、自己嘅目標、自己嘅理想。佢覺得咧，你係一個多做事少説話嘅人，用行動去表達你想表達嘅嘢，或者你嘅夢想會更加滿足咯。即係譬如，如果你有一個夢想，你唔會周圍嗶哩吧啦咁同人哋講嘅，你會默默地去做咗嗰件事，自己嘅心裏面已經有晒 step 1 step 2係點樣做，然後你會慢慢向住呢個目標去進發，去覺得你係一個有野心嘅人。同時咧，佢其實都感覺到你可能喺人前人後咧係會有雙面嘅性格嘅，但係你通常喺人前咧，你都係表現出自己係有自信嘅一面。唔知咧，佢硬係暗中會覺得你係有柔弱嘅一面，係咪你展示過俾佢睇咧？因為你覺得佢係一個你信任嘅人，所以佢係好理解你嗰種嘅目標性、目的性，但佢亦都知道你其實係一個有柔軟嘅心，而且咧，你係都中意人哋去依靠你，或者同你講心事，你都係一個好好嘅聆聽者，好好嘅 listener。你亦都會可以幫人哋去分析嗰件事情嘅走向啦，或者開解佢個心。所以佢覺得你都係一個好 sweet、好體貼嘅人，而且係一個默默耕耘嘅人啦。有咗目標，你就會向住呢個目標進發嘅一個人。喺佢心目中咧，你都係一個幾好嘅形象，而且佢係有少少仰望你嘅態度嘅。佢係會係喺低處仰望你，佢感覺到咧，你成日都係一個 walk star 一樣，好似你行到邊度咧，就上面有盞燈係照住你嘅，就好似 Kate Moss 一樣，行到邊佢就係嗰個焦點所在啦。喺佢印象中，你都係一個好似明星嘅存在一樣。咁不如而家我哋就再睇下字卡，到底有啲咩佢嘅潛意識嘅話想話俾你聽，但係冇親口同你講過呢？我哋試下抽牌睇係到底呢個人對牌座一有啲咩想同佢講呢？我都在 getting close to you， 佢想慢慢行近你喎，可能你哋之前真係有傾過一啲嘢，令到佢想慢慢接近你。I'm in love with the idea of love itself。你在我喜歡的世界裏。是我太幼稚。I still don't have all answer。煎熬。好，我哋抽多一張。穩穩前進。OK。睇嚟呢個人呢，佢係同你有傾過偈，可能係一個曖昧嘅關係嘅一個人，佢心裏面係想向你前進嘅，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向你出發。然後你之前係真係有同佢傾過心事，然後佢會覺得佢想保護你咯。佢有一種好想保護你嘅能量喺呢度，而且咧，你有嘅特點都係佢潛意識裏面好鍾意嘅一個人嚟嘅。可能佢一見到你咧，佢已經對你一見鍾情，但係唔單止係鍾意你嘅外在，連你嘅內在佢都覺得係鍾意嘅，覺得係契合。但係佢心裏面咧，點解會煎熬咧？就係因為佢唔知你諗乜嘢，佢覺得自己有時做啲嘢咧，可能係幼稚咗，因為當一個人鍾意另外一個人嘅時候，成日都會做埋啲小劇場啊，或者一啲少少無聊幼稚嘢。佢覺得喺你面前可能展現咗自己一啲小朋友嘅一面，
令到自己可能有啲面子冇咗，所以佢有啲擔心。但係佢個心咧都係向住你，想向你呢個目標出發嘅。同埋我見到咧呢個人咧，成日都會喺佢腦袋裏面有你嘅影子出現咯，因為你活喺佢中意嘅世界裏面。即係其實當佢冇嘢諗或者佢搭緊車嘅時候咧，佢就會成日諗起你，諗起你哋嘅交談啦，或者諗起你嘅行動啦，你同佢講過嘅説話啦，佢會揣摩到底點解你會咁樣諗呢？佢好想了解你多啲，喺佢心目中，佢亦都好想成為你嘅依靠，希望你可以同佢講多啲你自己嘅事情，佢想了解你多啲。佢亦都會慢慢咁樣向住你行近，希望可以同你有多啲交集。咁而家我哋不如睇下宇宙到底會想俾你哋有啲咩嘅建議呢？咁我哋就得到一張創意書寫。佢話如果你真係都對對方係有呢個意思，不妨試下突破嗰個框架，同佢去傾多啲感性上面嘅事情，例如係多啲關於你嘅日常生活啦，一啲你嘅諗法，多啲分享你自己嘅諗法俾佢聽，而唔係可能有時只係工作上面嘅交流，或者講一啲公事嘅嘢咯。例如可能你今日返工唔開心，你同佢講，係咯，等佢了解多啲你嘅諗法，敞開啲你嘅心扉，因為你係好有潛質，同佢會有一個向住理想嘅方向邁進嘅，只係大家一人一個 step 去踏前多啲。雖然咧，我知道你身邊嘅追求者都唔少。喺呢個牌裏面，宇宙想話咧，就係聽到個聲音咧，佢就話你身邊嘅人追求都唔少，但係其實你唯獨係對於而家你在意呢個潛意識嘅人係比較有意思。你其他人都係逢場作興嘅感覺，但係你唯獨對佢，你係覺得佢係一個都幾穩重可靠嘅人，所以你係對佢有留意，亦都會睇呢個 reading， 想知道佢到底個內心世界係對你諗緊乜嘢。咁所以宇宙咧就話，不妨多啲試下同佢傾偈，大家多啲交流，多啲交集，應該係可以向住你理想嘅 relationship 去邁進嘅。而佢亦都係個心都係有好多好多嘅你喺度，因為佢成日都會諗起你嘅，佢亦都好想成為你嘅依靠。以上就係我今次為你傳送嘅宇宙信息，希望對你有幫助，亦喺呢度送上我對你嘅最大祝福。如果鍾意我嘅 reading， 歡迎你可以揾下我抽下牌傾下偈，又或者喺樓下留言分享你嘅故事。我哋嘅互動可以幫助我同你能量連結更深，為你帶嚟更準確嘅宇宙信息。下條影片見啦，拜拜。Hi， 牌組2嘅朋友你好啊，你抽到係呢一隻 Yves Saint Laurent嘅牌，即係而家著名品牌嘅 YSL 嘅原裝係呢個品牌嘅設計師。咁Yves Saint Laurent咧，佢其實咧早年就係參加過好多比賽，佢去咗法國嗰度就參加咗好多時裝比賽，贏咗。咁後尾得到 Dior 嘅賞識，就入去做首席設計師啊，咁樣啦。咁喺佢做設計師嘅過程，其實係經歷過世界大戰嘅，咁所以其實佢有參加過軍人啊，有當過兵嘅。而喺佢出翻嚟完成咗即係完咗世界大戰之後咧，開始隨着日子慢慢推移啦，去到大概60年代左右啦，女性地位開始提升咧，佢係喺 YSL 呢個品牌裏面咧，佢係有設計到女仔都可以着 tuxedo 咁樣嘅，咁所以係幾經典嘅一個品牌，佢係好中意用黑白色去設計啦。所以西裝嘅款式咧，佢啲 cutting 係做得非常之靚嘅，做得非常之
有嗰種行出嚟好有氣場嘅嗰種感覺喺度嘅。因為當時咧，其實女性嘅地位都係仲未提高嘅，都係屬於一個保守嘅年代啦。所以佢嗰陣時為女性去設計一啲西裝褲嘅時候，就係大家都有好多爭議，同埋有一啲男性可能就會想打壓女性，佢就會係咯，會好多想打壓女性嘅一個行為喺度。咁當時所以呢件事咧都係幾創新一下，而女性咧就終於都唔使着住嗰啲裙啊。even 其實 Dior 啊 Chanel 以前出咧已經開始出Little Black Dress 嘅時候咧，女性已經唔需要再着以前古代嗰啲好大個裙擺嘅裙啦，已經比較方便。但係女性都仍然係可能要着一啲及膝嘅裙啊。咁嗰時咧，女仔咧係連着褲嘅機會都冇噶嘛。咁所以佢設計咗呢條褲出嚟咧，已經係令成個可以話成個城市已經係刮目相看，覺得哇，原來女仔都可以着褲㗎，咁樣係一個非常之大嘅貢獻嚟嘅，對現代女性嚟講。因為佢哋終於都可以成為一個可以返工嘅女性，而唔係成日都要喺屋企可能湊仔啊、煮飯啊、洗衫啊，要做家務事嘅一個女人。佢哋都可以喺事業上做一個有自我嘅人啦，又可以追求自己夢想嘅人咯。因為以前女仔都比較係做一啲工廠啊，可能係整下罐頭啊，整下一啲車衫啊、車衣女工啊咁樣，都係一啲比較可以話係三檔次嘅職業。然後咧，去提升到女性都可以着褲嘅時候，好似個地位咧就將女性嘅地位已經拉高咗好多。而且佢設計嘅衫嘅 cutting 咧，亦都係好中性啦、乾脆利落啦，令到當時嘅《金融時報》，譬如英國嘅《金融時報》咧，亦都大讚聖羅蘭呢位設計師咧，係改革咗女人嘅生活，大大推動咗呢個性別平等嘅議題嘅。之後當然佢之後都有好多好靚嘅唔同嘅 collection 係出咗嚟啦。咁亦都如果你有睇戲，亦都知道佢同 Carré Gilbert 係有一啲戀情啊，或者三角關係咁樣嘅事情啦。咁又大概就係 Yves Saint Laurent 嘅一啲 background。咁而家咧，咁我哋講翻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到底喺佢嘅潛意識裏面，你係一個點嘅形象嘅人呢？咁而家我哋首先咧會抽3張能量對應嘅牌先，睇下發掘一下佢內心對你係一個點嘅形象啦。OK， 咁而家咧我連結到嘅信息咧就係喺佢嘅形象咧，你都係一個鍾意創新嘅一個人。其實幾似 Yves Saint Laurent嘅呢個性格啦，都係唔怕外界嘅評論，有自己想像嘅空間，同埋係鍾意社交活動嘅。咁首先講咗你外在嘅形象先啦。佢覺得你係一個都可以叫做世界女或者世界仔嘅一個人。佢覺得你好善於同出面嘅人溝通，好識得處理人際關係嘅一個人。而且你係會指導你嘅後輩啦，或者比你經驗淺嘅一個人。轉數咧係好快嘅，可以有舉一反三嘅能力啦。譬如你去 present 一件事咧，人哋講可能係得50分，但係咧你講出嚟咧就可以變到98分咁樣，會變咗一個好精彩嘅故事。大家都會好想聽你講故事或者聽你講 project， 因為覺得你見解咧係非常之到位啦，同埋好新穎，亦都聽到人哋咧原本一個好悶嘅故事，都聽到人哋好有興趣，好新穎嘅。而喺底層裡面咧，佢係覺得咧，你係以前有經歷過好多唔同嘅風雨，先有今日嘅你。
佢係覺得你係所有嘅經驗都係捱翻嚟，或者係喺低谷度學習翻嚟嘅。佢覺得你有今日嘅呢個成就並唔係一朝一夕嘅，係因為之前都試過有跌低過，或者試過有受傷，試過有挫折，所以先有今日嘅你。佢覺得你亦都係可以喺唔同嘅環境都可以適應到你嘅生活，適應能力好強嘅一個人，亦都係幾似喺環境中嘅大哥哥大姐姐咁樣，會 take care 人啦，或者你係唔介意改革嘅，因為你覺得一啲事情係要改變先有進步嘅。如果成日停留喺同一個里程碑，或者成日停留喺一個美好事物嘅時候，就係冇進步嘅空間。所以你係好勇於去突破每件事，你係唔怕艱巨，因為你覺得可能你從前已經食得好多苦，已經係食過苦嘅人，所以而家再經歷啲咩，你都係覺得好小事啦，小事一樽啦，都唔夠我以前幾辛苦去捱翻嚟，或者去努力翻嚟。你而家係一個俾佢嘅感覺咧，你係一個戰士嘅狀態，你係一個好有能力啦，好識得溝通技巧，亦都算數好快，有試過跌過嘅一個人。所以我覺得其實都幾似 Yves Saint Laurent嘅嗰種，譬如佢都曾經試過一個畫畫嘅人，一個淨係識設計衫嘅人，要走去打仗，我要揸支槍，所以佢都情緒崩潰咗，有個精神病咁樣。咁所以咁我唔係話你有精神病，即係我話你都係一個低谷度走出嚟嘅人，所以你都係有一種好堅毅嘅意志力去處理而家目前面對嘅所有事，或者你都樂於去教你嘅後輩，希望可以提攜你嘅後輩，亦都會俾好多 idea。可能你係用舉一反三嘅説話模式去話俾佢聽咯，而你嘅後輩係好中意聽你嘅指導，因為佢覺得你講嘢唔會好死板啊，或者淨係話佢啊鬧佢，你可能會係少少轉彎或者少少鼓勵嘅方法去話俾佢哋聽點樣去解決嗰啲事情。所以我覺得你係會有一大班嘅 followers 去 follow 你，亦都係佢哋係用 appreciate 嘅心態啦。你係一個喺你個社會地位裏面係一個 leadership 嘅人，而你呢個潛意識嘅對方佢嘅諗法亦都係咁樣諗。好啦，咁而家我哋就再睇下喺佢生活中有啲咩説話想同你講，但係佢冇同你講，或者喺佢潛意識裏面係有啲説話想同你講，但係佢冇用開口去同你講呢。You are surprising me。安全感滿滿。共同未來。我很妒忌。永遠看不夠。不想說，但是說。表白了。普通朋友。OK， 咁好啦。咁除咗字面上嘅解釋之外呢，我都會將我連結到嘅信息去同大家去分享，睇下到底牌組2心目中嘅呢位朋友，佢嘅潛意識覺得你係一個點嘅人，同埋佢有啲咩內心話想同你講呢？就係首先 You surprising me， 就係你成日都令我覺得好 surprise， 即係好驚喜。你亦都令我覺得好有安全感，因為你做事係好有擔當。我覺得我哋可以有共同嘅未來，但係呢，你成日都好似一個花蝴蝶咁樣社交交際呢，令到我好妒忌。可能你同異性去傾偈嘅時候呢，我係覺得好妒忌，或者你係同其他朋友傾偈，我都覺得好妒忌，因為我唔想成為你嘅普通朋友而已，係啦。
即係佢唔想淨係同你做普通朋友或者普通同事嘅關係，佢係好想同你表白，講出佢心目中嘅事情，因為佢覺得你嘅形象好好睇啦，你做嘅事好大方，佢亦都覺得係睇唔夠啦。佢好多心裏面嘅説話想同你講，同埋佢每一次見到你可能同人哋 friend 啊，或者同人哋去飲嘢啊、食飯啊，或者同第二啲人去傾偈嘅時候，佢係會覺得有妒忌嘅，因為佢想成個時間都係霸住你嘅。佢有少少覺得你同佢係，佢對你有佔有慾啊，你係屬於佢嘅，所以佢係想 more than just be friend。咁好啦，而家我哋再睇一睇宇宙到底有啲咩建議，關於你同呢一個人嘅一啲建議。抽到呼吸嘅呢一張牌。OK，喺度咧，我連結到嘅信息咧，就係你同你心目中咧呢個潛意識嘅呢個人咧，係咪已經係一個識咗好耐嘅朋友咧？所以大家已經係可能咧，因為識得太耐，就比較難去表白。但係其實佢有好多次衝動都想同你講，而大家因為朋友呢一個標籤咧，係掛喺你哋人生度好長時間，所以你哋斷斷續續都係維持喺呢一個 friendship， 或者係當你有伴侶嘅時候佢又冇，或者佢有伴侶嘅時候你又冇，大家係錯過咗好多時間咧，然後大家其實心裏面都有大家喺度嘅，所以有少少大家知道大家都係對彼此係有呢個好感或者鍾意喺呢度，或者係甚至係愛喺呢度，但係都唔敢去同對方講呢。Even 你係一個本身都係一個咁 E 嘅人，或者好鍾意 present 自己嘅人，但係你對於感情呢一 part 你係有封閉到咯，同埋我覺得你係喺自己內心小劇場會諗多啲，反而去到感情咧，你係唔係好肯開口去講，淨係有一種你成日喺度獨自發光，你希望可以吸引佢同你去表白，但係你自己嘅行動就對佢嚟講，可能反而因為佢係一個你心目中着緊嘅人，你對佢嘅行動就好少，或者好少 present 自己，話俾佢聽，你喺感覺上面你冇俾一啲 signal去佢等佢明白你原來對佢都有意思喎。所以宇宙就希望你可以敞開你嘅心，可以深呼吸一口氣，或者深呼吸幾次，釋放你舊有嘅模式，向新嘅模式邁進。例如可能真係俾多啲 hints 去等你哋兩位可以跨出呢一步咯，可以唔好淨係做普通朋友。因為喺佢心目中你都係好高分嘅一個人，希望可以大家呢段關係可以有所進展，就需要靠你去俾啲 hints 對方，希望可以令到呢一個 relationship 向前邁進一步。以上就係我今次為你傳送嘅宇宙信息，希望對你有幫助，亦喺呢度送上我對你嘅最大祝福。如果鍾意我嘅 reading， 歡迎你可以揾下我抽下牌傾下偈，又或者喺樓下留言分享你嘅故事。我哋嘅互動可以幫助我同你能量連結更深，為你帶嚟更準確嘅宇宙信息。下條影片見啦，拜拜。Hi， 選項3嘅朋友你好啊，你選到係呢一張 Suited Monkeys 嘅呢一張選項牌。
咁 Suzy Menkes 係一個咩嘅人呢？佢係一個時裝界嘅編輯元老級嘅人物啦。其實如果話 Anna Wintour 可以用眼神殺死人呢，咁 Suzy Menkes 咧就係用支筆就可以殺死人啦。佢嘅幾個負評啊，或者佢就好似一個 fashion 界嘅老師咁樣tick tick tick，然後 mark 嗰一個 fashion show 嘅幾個 comment 咧，就可以影響到嗰一個牌子嘅成個季度嘅銷售，同埋嗰個 designer 仲可唔可以喺呢一個時裝界生存嘅一個人咯。咁所以佢嘅 comment 咧係喺時裝界可以叫做德高望重嘅一個人啊。而佢亦都提攜咗好多新進嘅 designer。咁其中咧有一啲故事咧就係關於 Suzy Menkes 同一位都幾出名嘅時裝設計師嘅一啲故事啦。咁都幾 gossip 牌嘅，而且係當時亦都係風魔咗一時。咁當時咧咁就有個 Marc Jacobs 自己嘅同名品牌嘅 show 啦。咁原定咧個 show 喺夜晚9點鐘就開始㗎啦，點知足足咧遲咗2個鐘，成11點鐘先開始喎。咁之後咧 Suzy Menkes 咧就係有好嬲啦，咁樣就喺度報導啦，亦都批評佢呢一場 show 係令人失望啦。而且佢又話咧，我真係好想用雙手去碾死佢啊，同埋我呢世咧我都唔會再睇 Marc Jacobs 嘅 show 啦。而呢件事咧 Marc Jacobs 嘅形象咧亦都好大受挫折啦，跟住而且兩人嘅關係亦都去咗冰點啦。咁喺同年嘅10月咧，又去到 Paris 嘅 Fashion Week 啦。咁當時咧就係 Louis Vuitton 嘅 show 啦。咁 Marc Jacobs 咧就係擔任一個創意總監嘅，當時都仲係。咁咧 Marc Jacobs 咧就特登為咗 Suzy Menkes 咧就準備咗一份禮物。而嗰份禮物咧就係一個叫做道歉 T-shirt 嘅禮物啦。咁上面咧就印咗一個漫畫嘅圖案啦。而圖案上面咧就係 Suzy 咧正喺度碾死緊 Marc Jacobs。咁咧 Marc Jacobs 咧就話呢一個係一封情書嚟嘅。而呢個 T-shirt 上面嘅圖案咧就係Suzy 咧就碾死緊Marc Jacobs啊嘛。咁 Marc Jacobs 個樣咧就呈現一種我錯啦，而家任由你處置啦。咁所以由於呢一個嘅自嘲嘅行為咧，令到當時好嬲嘅 Suzy 咧嗰種憤怒咧就轉化成為一個黑色幽默啦。而因為呢件 T-shirt 嘅關係咧，咁 Suzy Menkes 同埋 Marc Jacobs 咧亦都係開始變咗一種互相尊重嘅良性互動啦。Marc Jacobs 亦都開始咧每一個 show 咧都係準時 on time 地 on show 啦。而呢件 T-shirt 咧，亦都係化解咗一場公關災難，亦都係一個 fashion 嘅歷史裏面咧，就係有一個點樣可以用幽默去贏得評論家嘅芳心嘅一個最佳題材啦。Suzy Menkes 咧，除咗會批評一啲 designer 啊，或者一啲作品一啲 brand 之外咧，佢亦都會捧一啲其他 brand。例如當時咧喺1980年代末啦尾端嘅時候咧，有一個牌子叫做 Maison Martin Margiela 啦，而家可能大家會比較認識啦。咁當時咧佢係主打呢一個隱形嘅 designer 嘅路線嘅，佢係匿名 designer 啦，淨係想呈現自己嘅作品喺個 fashion show 上面。而Menkes 咧一睇到咧，佢就覺得哇！呢個簡直就係一個將成個時裝界嘅一啲 structure 啊，一啲佢啲衫嘅構造啊，佢點樣逐件拆開。佢話成件事啲 cutting 係一個完全係改觀咗當時嘅一個 fashion 界嘅 design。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前衛嘅 design， 而且原創性係好高啦。cutting 上面啊，所有視覺效果都係感覺到好震撼啦，令到當年嘅 Menkes 係話我淨睇到起晒雞皮啊！睇佢嘅 show， 咁當中咧又有Margiela 被身份揭露啦，或者designer 已經原來唔喺度做啦，咁當中好多好 gossip 嘅故事啦，咁亦都係紅極一時咯，令到當時成個 fashion 界嘅事情直情覺得係好多好 juicy 嘅感覺，咁所以咧 Suzy Menkes 咧就係喺 fashion 界係扮演緊一個咁嘅角色嘅，佢係可以因為
粒字就可以令到成個 fashion 界掀起風浪，亦都可以可能用一支筆嘅力就捽死一個 designer， 又或者用一支筆嘅力就可以令成個 brand 咧有人全部人都識啦。所以 Suzy Menkes 咧就被譽為時裝新聞界嘅教母，佢差唔多成個職業生涯咧係做咗成60年嘅一個評論家，喺整個時裝圈子咧係非常之有權威啦，而且令人覺得公正嘅。而傳聞中咧，如果佢未入座喺一個 fashion show 未入座咧，fashion show 係唔會開場嘅，因為大家都等緊佢嘅 judging。但係曾經咧都係因為佢太過堅持有公平嘅批判啦，而俾LVMH 呢個大集團咧封殺，去禁止去參加所有嘅 fashion show。但係咧亦都引發到全個行業咧聲援去抵制 LVMH 呢個品牌，直至而家佢都係活躍於喺 fashion 界裏面。佢自己而家都仲有一個 podcast 嘅頻道叫做 Creative Conversation with Suzy Menkes 嘅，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聽下。咁大約咧佢就係一個咁嘅人物啦。咁而家首先我哋咧就翻返去我哋正題，睇下佢嘅潛意識裏面覺得你係一個點嘅人啊。我哋會抽3張嘅能量指引牌。Grace, stability, gratitude. OK， 咁首先我會用呢3張牌解釋咗佢喺佢潛意識裏面到底覺得你係一個點嘅人呢？喺佢潛意識咧，佢係覺得你係一個點嘅人呢？佢會覺得你係一粒好似寶石嘅寶藏咁樣，佢覺得你係有高嘅智慧，而且做嘢咧係好有韌力同埋彈性嘅。喺佢嘅思想裏面咧，你嘅觀念係宏觀嘅，你係會睇到成件事個大嘅局勢，你係甘心去做別人嘅手腕天使，而且你係唔吝嗇你嘅讚美。但係當你要批評一個人嘅時候咧，你都係會狠心地批評，因為你覺得一個批評並唔係因為我想批評你，而係因為我想話俾你聽你嘅錯誤之處喺邊度，或者你可以做得更好嘅地方係喺邊度。咁所以你係會講出嚟，你係都可以講話其實喺你心裏面嘅嘢，你係鍾意講出嚟咯，未必係好想成日收埋埋咯。你係好鍾意去 sharing 一啲嘢，而且你係知道自己想實行 A 嘅話咧，你好大個決心都會向 A 去前進，就唔會因為有啲咩艱難去阻礙到你向呢個方向前進。你唔會係半途而廢嘅人，你係一有目標咧，你就會向嗰個目標出發，達到你自己嘅目的為止。而且你都係好注重合作關係嘅。同埋，當你處於事嘅時候咧，你係有時會用遊戲嘅方式去處事嘅，有少少似射手座嗰個能量，就係將一啲好悶、原本好悶嘅事情，你會將佢變得有趣去做咯。因為你覺得橫掂都係做㗎啦，我要 spend 8個鐘頭去做，咁不如整得佢再有趣啲、新穎啲，咁我做起上嚟，件事又會 draw 到人哋 attention 之餘，又可以好玩啲咯。因為你覺得如果太平平無奇係唔係你想要嘅事情，你想要嘅事情就係佢有亮點，佢有 spotlight， 佢有 gimmick， 所以你處事咧都係用呢個方法，係覺得橫掂都係咁樣過一日㗎啦，點解我唔將呢一日過得更加開心咧？或者我唔以更感恩嘅心去過呢一日咧？但係黑暗面方面咧，其實你係除咗你表面咧 present 自己係好有自信嘅一個人，其實有時你都會有一個內在小孩，覺得自己可能有時講嘢真係太 mean 啦，可能有時我講嘢係會得罪人嘅，但係你都係最終係會忠於返自己嘅內心
去講呢句説話，因為你覺得你嘅出發點係良好嘅。你係為咗呢件事好，所以先至講出嚟，而唔係特登去針對某一個人。咁喺佢潛意識咧，佢就係覺得你係一個咁樣嘅人啦。我睇下有冇嘢要補充先。同埋咧，喺佢心目中咧，佢覺得你係一個好有智慧嘅人。你成日嘅觀點咧都同人哋好唔同嘅，你係睇得好大圍，好宏大嘅觀點，而唔係你嘅格局係好大嘅，唔係一個成日要計較事情嘅嗰種去論識人或者去搣人嚟咯。你係為咗個格局而講出嚟，去提出個意見咯。而且你係好注重合作關係嘅，其實你好注重大家個 teamwork 啦，大家互動嗰個方法、相處模式係咪開心啦，係咪融洽啦，同埋你覺得有啲事要實行就即刻最好就快啲安排啦，唔好再拖啦。你係唔係一個有拖延症嘅人咯？喺佢心目中你就係咁樣啦。咁以上咧就係佢潛意識裏面覺得你係一個點嘅人啦。但係喺呢一度咧，我喺呢度咧連結到嘅能量咧，就覺得你哋係咪已經有一段日子冇聯絡或者冇溝通，或者好耐冇揾對方咧已經。咁但係佢喺佢心裏面咧，佢係有好多好感謝啊、感恩嘅心，而且佢覺得你係眼光獨到啦，就好似 Suji Minkis 咁樣，係好有慧眼嘅一個人。但係可能有時講嘢咧會比較直接啊，或者係因為佢都知你講嘢係為佢好嘅，但係可能有時就係太過直接，喺當時可能大家嗰個情緒上嚟就會覺得比較難聽啲啊，而可能而家就變咗導致咗個關係係，我見到係一個暫停咗或者變咗一啲隱形嘅關係咁樣。咁而家咧，我哋就去睇下到底喺佢潛意識裏面有啲咩説話想同你講，而佢又冇同你講咧，我哋就透過字卡睇一睇佢想同你講嘅説話啦。我哋抽8張。佢話我不夠堅強。One day at a time. I just want space. You are so charming. 冇意思。You have gone forever. I still healing and learning from my past. 抱歉。OK， 咁呢個呢，點解而家接收到嘅信息呢？就係可能呢個係一個你好耐都冇去聯絡過嘅一個人。佢對你係有一種抱歉嘅能量喺呢度。可能係以前你俾嗰啲 advice 去。跟住令到大家有少少覺得個關係唔可以再落去，係咪一個 friendship 嘅關係呢？呢一個，所以佢覺得你已經喺佢心目中已經離開咗呢個人，但係佢對你係有抱歉同埋感恩嘅感覺。我喺度連結到嘅能量呢，就係佢心目中你都係一個好 charming 嘅人，好有決策力嘅人。但係你已經好似喺佢生命裏面已經慢慢咁樣走咗，所以而家佢需要一個空間去療愈自己。因為佢話佢想喺佢而家嘅時間，可能你哋斷聯咗，或者喺個靜默嘅期間，佢係有學習同埋療愈緊自己。佢會觀賞自己到底有啲咩事情，可能喺之前嘅事情想進步、改進，或者唔夠堅強。佢係想有成長嘅空間，而佢知道你喺佢嘅生命裏面已經走咗、離棄咗佢，或者係因為有啲之前有啲 argument，已經可能唔可以返去以前嗰個關係裏面，所以佢覺得每一日都係咁樣過，但係佢每一日都有療愈自己，或者佢有時得閒就會諗返起你同佢講過嘅事情，或者佢會想喺呢件事情裏面
成長咯，佢希望可以吸取到教訓，希望自己可以成為一個更好嘅人。佢有少少覺得，如果你喺佢生命中真係完全走咗，係少咗一忽，少咗一個角落，因為佢有一個角落係屬於你嘅。所以但係佢而家都係喺佢 healing 嘅過程之中，我覺得佢係仲需要時間。可能咧，你哋個緣分仲未斷，有一日仲會重新連結起嚟嘅。咁而家我哋就抽下宇宙嘅建議，睇下宇宙佢會俾一個咩建議俾你同佢咧？我哋得到呢個敏感度。我喺呢度咧接收到嘅宇宙信息就係，而家大家都真係需要一啲時間去healing自己，去可能你哋中間之前係發生過一啲 argument， 令到大家而家係 apart 咗，即係比較係處於冇聯絡嘅狀態，但係又未去到完全抹面，只係大家冇聯絡咯，連節日可能都冇打招呼，但係呢個人仍然存在，一齊有生活，但係大家都冇去即係刻意去 block 大家嘅 social media， 只係唔知咧，可能你哋 argument 嗰時有一刻覺得我唔想再同呢個人聯絡啦，所以我哋就停止咗呢個關係，停止咗呢個 friendship 或者係 relationship。所以而家我見到你哋係大家喺自己舒適圈裏面度healing 緊自己咯，或者去回想翻當時嘅事情，大家都有反省過去，同埋係睇緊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咯。如果將來再有連結翻，或者 even 喺其他人嘅人際關係上面，處理件事情點樣可以再處理得好啲？係啦，喺呢度我哋連結到嘅信息就係咁樣。大家而家都係需要一啲空間，未去到而家可以重新做翻好朋友嘅一個階段，需要一啲時間。宇宙想同你講嘅信息就係俾啲時間自己啊，有時時間就係最好嘅療癒嘅藥。以上就係我今次為你傳送嘅宇宙信息，希望對你有幫助，亦喺呢度送上我對你嘅最大祝福。如果鍾意我嘅 reading， 歡迎你可以揾下我抽下牌傾下偈，又或者喺樓下留言分享你嘅故事。我哋嘅互動可以幫助我同你能量連結更深，為你帶嚟更準確嘅宇宙信息。下條影片見啦，拜拜。